各位家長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有意思嘅故事，就係關於南宋理學家朱熹嘅成長故事。我哋成日話要教細路明事理，其實朱熹細個嘅經歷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。記得朱熹5歲嗰陣，夜晚望住天空問阿爸：天上面有乜嘢啊？佢阿爸就話：最重要嘅係你，就係宇宙萬物嘅道理。呢個問題就係朱熹開始思考人生道理嘅起點。到我哋嘅細路問問題嗰陣，千祈唔好嫌佢煩，反而要珍惜佢哋嘅好奇心。10歲嘅朱熹逗孟子時，發現聖人與我同類者，開心到跳起，立志要做聖人。呢個故事話俾我哋知，細路仔嘅志向可以好純粹，我哋要保護同鼓勵佢哋呢份初心。朱熹做官時，堅持恤民隱嘅理念，開創救濟災民。佢教學生格物致知，要細心觀察自然，多問問題。最令我感動嘅係佢提出存天理、滅人欲嘅教導，用小朋友都明嘅語言解釋：愛人、誠實係天理，自私、貪心就係人欲。各位爸爸媽媽，朱熹嘅故事俾我哋一個啟發：教育細路唔係要佢死記硬背，而係要引導佢思考明理。佢寫嘅書院揭示話：博學之、審問之、慎思之、明辨之、篤行之，呢5句話到今日都仲好有用。就算晚年被朝廷打壓，朱熹都堅持寫書傳承智慧。而家我哋嘅小朋友仲讀緊佢解嘅4書，證明真正嘅道理係可以流傳千年嘅。各位家長，你哋平時係點樣教細路明事理㗎？歡迎留言分享你嘅心得。